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租盤，就喺我哋珠海市十字門中心嘅，咁啊3房2衛嘅，咁啊依家露台呢度望出去咧，對面嘅景咧就係我哋園區嘅景嚟嘅，咁啊對面咧係我哋十字門中心，就係海皮啦。咁前行咧就係我哋幾分鐘咧，2分鐘左右就係華發商都。咁啊右手邊呢度又有公交站啦，咁啊一出去屋苑就可以坐巴士啦。咁啊翻嚟裏邊啦，睇睇個客廳個位置啦，客廳咧都開間到有成3米幾嘅。咁啊呢嘢業主跟埋呢啲家私啊、床啊、沙發啊都係配齊俾你，仲有埋嗰個中央空調俾你嘅。咁啊燈啊嗰啲全部都係全新嘅，係第一次出租嘅。咁啊呢個屋苑咧。裝修落嚟呢間單位咧都有半年，差唔多1年嘅時間啦。咁啊，佢依家咧業主係出租嘅。咁啊，洗衣機啦，仲有攤台啦，我哋呢啲全部配齊俾你嘅。咁我哋廚房嗰度3件套咧都係跟埋俾你，佢業主都租埋可以溝通。咁啊，有冰箱啦，爐頭煙機嗰啲啊，仲有熱水器都係跟齊俾你噶啦。咁啊，對面如果你鞋櫃個位咧，如果覺得呢個位咧唔夠大咧，都可以整翻個鞋櫃大啲，可以放我哋出邊門口個位置。咁其實依家喺呢個片區咧，而家100零萬咧都可以攞到一個單位啦。咁啊，呢個片區都係有一手樓喺度賣緊嘅。咁啊，睇翻我哋裏邊嘅房間個位置啦。房間咧有3個房，2個衞生間。咁啊，呢個屋主咧全部都裝齊晒俾你噶啦。咁啊，第一個房間咧都好開揚嘅，佢配埋晒我哋床啦、家私咧都有，咁佢望出去咧都係遠景嘅，可以睇到少少嗰個遠景。咁呢個主人房嘅位置，主人房咧嗰個 L 大個飄窗係好靚仔嘅，成間房間咧採光非常之靚，可以望到我哋華發商都嗰邊。咁啊，呢啲衣櫃啦、床啦，仲有嗰個床頭櫃都配齊跟齊俾你嘅，空調都有嘅。咁啊，裏邊嗰個浴室嘅位置啲配齊晒3件寶嘅，該有嘅沖涼嘅全部都齊。麻雀房或者可以做翻嗰個衣帽間嘅喎。如果我係想整多個房咧，喺度仲可以做翻一張床都 OK 嘅。咁啊，對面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屋苑嗰個會所泳池啦、恆溫泳池啦、室外泳池同埋健身房啦。嗰個名咧係叫歐特會嘅，咁如果你中意健身嘅朋友仔咧，都可以行過對面就係啦，比較近。另外一個嗰個係公共衞生間嚟嘅，公共衞生間有嘅嘢全部都跟齊。